大家有冇聽過葡萄牙羅卡角呢？曾經歐洲人以為嘅世界盡頭。今次我去嘅係對出多1000公里，高原喺大西洋，自成一個由火山引用出嚟嘅馬德拉群島，由薄霧籠罩嘅迷幻森林到秘境瀑布。3個人一路向西去睇燈塔，7日6夜瘋狂揸車冒險。朝早睇雲海日出，夜晚上山追銀河，望住大西洋無邊嘅蔚藍。呢度嘅每一刻都係充滿住夢幻同未知嘅探索。今日我哋就喺馬德拉島行山嘅第一日啦。咁我哋今日輕輕鬆鬆咧就會行一個 Misty Forest 啦，同埋睇幾個瀑布咁樣。之後你要越過一個山頭先至去到個起點嗰度嘅。之後呢度就係咁啱一個山頂嘅位啦，停咗喺度。而我哋已經去到雲層嘅嗰個位咯，見到後邊就係啲雲啊。我哋之後就會繼續揸車去到個起點嗰度，跟住就開始今日大概3個鐘頭嘅行山啦。PL6正正係其中一條熱門溪澗，去到睇地圖先發現，原來終點睇完瀑布水潭，可以繼續向前行，越過多2座山去另一個景點月桂林。因為呢個係臨時嘅計劃啦，我哋都冇 plan 過呢一條即係去睇瀑布，然之後再行去森林咧，到底要行幾耐嘅？而家係6月中啦，氣温大概係15至20度度，但係而家呢度山頂咧就都好大風同埋好凍咯，所以應該 around 體感係10度度啦。咁我入邊咧就係着住件背心，然之後外邊一件風褸。啱啱一開始行咗大概20分鐘嘅石屎路之後咧，而家就開始行一個樓梯嘅行山徑，就入去瀑布嗰個位嗰度啦。So far 嚟講咧，成條路都係算輕鬆嘅，因為啱啱一直都落斜啦，跟住而家先開始行樓梯上斜咁樣。我哋而家就係去25 Fontes 呢個位嗰度。而家差唔多行到個瀑布度啦。本身今日咧成日都好好天㗎啦，但係行到嚟差唔多呢個位嘅時候咧，出邊已經全部都係霧啦。其實成段路咧唔算話特別辛苦啦，行咗大概9個字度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大概行2個鐘就去到俾蕨類同青苔包圍住嘅圓形水潭，因為四周圍石壁會湧出25度泉水，所以被稱為25 Fontes。而家就已經行完呢一個瀑布啦，就去緊呢個森林嘅路上啦。但係大家見到咧後邊咧有好多呢一啲樹枝係橫跨住嗰個路㗎啦，跟住我啱啱咧勁唔小心咁樣一下冚咗個頭落去，超級之痛。而家又翻去啲石屎路嗰度啦，但係咧我哋就得翻2個人，小江咧。而家已經分道揚鑣咗，行翻上啱啱起點嗰個位嗰度，就揸車去迷幻森林嘅終點嗰度啦。跟住我哋到時就會喺嗰個位嗰度再 meet up 嘅。呢個咧係我哋琴晚傾咗好耐最周詳嘅一個自駕遊嘅方法嚟㗎啦。因為我上網睇過好多資料都話咧，自駕嘅唔好處就係因為呢度好多山路都係4通8達啦，所以你揸車嘅話就一定要起點同埋終點喺同一個位，即係你一定要 loop 咁樣行啦，就唔可以 point to point 咁樣行嘅。馬德拉島其中一個行山徑嘅特色咧，就係下邊呢一啲引水道啦。呢啲沿住引水道嘅山徑叫做 Lavandas。以前16世紀為咗將北部濕潤山區嘅水靠緩坡引到南岸嘅農地同居民村落，而興建長達2000幾公里嘅重力式開放水渠系統。渠邊嘅小徑窄到得1個人可以行，好多時行下都要企上嚟讓人過先。係啦，就咁樣企咗上嚟呢一個引水道嘅位置嗰度，讓人過。而家時間係下晝4點半啦，我哋大概行咗4個零鐘頭左右。但係除咗早餐之後咧，我哋今日乜都冇食過。而家係勁肚餓，所以我哋而家就係用意志力，好肚餓咁樣行多1個鐘頭去 meet up 佢嗰個位。差唔多冇晒水咯。咁咧，因為咧，我哋啱啱經過嘅嗰2個瀑布咧，都係喺最低谷嘅嗰個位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係要沿路咁樣上，跟住落去個瀑布度，跟住再上，跟住再落去個瀑布度。而家咧就行緊最後一段上嘅路，就可以去翻出邊公路嗰個位。咁而家咧，我哋終於行到呢一個13.1嘅最後0.1 km 咧，即係就可以去到個路口嗰邊啊。我發覺我哋今日犯咗最大嘅錯誤咧，就係太有自信啊！我哋啱啱咧應該係將 PL6 同埋 PL11 2條行山徑咧，諗住一次過駁埋嚟行啦。點知咧我哋係冇預計過佢嘅高度係咁多啦，同埋今日嘅天氣係唔係咁好嘅。哇！而家係5點半，我哋終於都聽到有車嘅聲音啦。哇！係咪到啊？
哇！喺呢度係有車行到嘅，定係佢本身係一條馬路嚟咋？馬路嚟。哇！啊！哇！終於都到啦！太開心啦！啊！哇！我哋架車終於都到啦！好嚟先，先開唔到車門啦！有咩飛機啊？你爭咁遠嘅？我唔知啊，我哋懷疑入咗結界。真係㗎？係啊，嗰啲係呢個盲點位嚟嘅。哇 ！OK， 行啦行啦。我哋上到車，終於可以食嘢啦！你嗰個咪今日第一餐，你講一次。係啊，今日第一餐，好好食啊！就係呢個包同埋葡撻啊！我就有呢個芝士酥，前面而家好靚，俾大家睇下。咁而家咧，就因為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哋決定直接去 PR13嘅終點，之後再喺終點行去迷幻森林咁樣。其實大家而家可以睇到咧，出邊已經係充滿晒霧咁樣噶啦。下晝順路去嘅 PR13短途步道終點就係法納爾高地嘅百年月桂古樹，簡直係迪士尼童話魔法仙境一般嘅存在。呢片已經係世上所剩無幾嘅月桂樹林，老樹會有奇怪形狀，係因為長期高原嘅強風吹住，同地勢氣候長年都充斥住潮濕嘅雲霧，令佢哋好似打橫山咁。由落車嘅第一下開始咧，已經係勁大霧啦。咁成個森林咧，其實就係圍繞咁樣兜一個圈，大概半個鐘頭就可以行得晒啦。之後呢度嘅能見度大概係5至到10米左右咯，基本上遠多少少都已經睇唔到路㗎啦，係。同埋呢度濕氣好重啦，每一棵樹咧都係上面啲樹葉啊、啲樹枝啊，全部都係有好多霧啦，然之後就要滴啲水落去地下嗰度，所以每一個棵樹嘅側邊嗰啲地下位咧都係濕晒㗎咯。可以俾大家睇下呢度咧，除咗好多牛屎之外咧，係一望無際㗎。我連我兩個 friend 去咗邊度都已經唔知道啦。同埋呢度好大風啦，濕氣好重啦，好凍啦，再加埋咧，因為啱啱我哋行完山，即係出晒汗咁樣啦，而家着翻件外套都有啲攝親嘅感覺，準備離開翻我哋屋企啦。因為今日本身第一日啦，係諗住輕鬆行下，但係點知咧，我哋都要行到差唔多夜晚先走到。我呢個對呢個 Misty Forest 嘅觀感就係，其實佢係好神秘啦，但係佢冇想象中咁恐怖咯。因為我本身以為咧係可能上網睇嗰啲劇集嗰啲咧，即係兩排都係樹啦，然之後好陰森啦，前面乜都睇唔到啦。但係呢度唔係咯，呢度係比較空曠，似一個花園。我哋咧應該今晚翻去簡單煮啲嘢食就瞓覺啦，因為聽朝一早起身咧就要再揸車去東面嗰度睇呢個日出啊！早晨啊，咁而家咧就係第二日嘅朝早啦。我哋大概5點鐘咧就起咗身揸車去呢個島嘅最東面嗰度睇日出。去聖羅倫索半島步道，全因為網上見到嘅一張相，就係喺山徑入口前嘅懸崖邊，有日出同海崖做背景，一路食超市買嘅三文治早餐，一路望住對面山坡着燈嘅小屋等待日出。但係最後都係天公不造美，太有雲所以睇唔到。本身今日諗住睇呢個馬德拉島嘅日出，但係個天就係咁樣，咁啊好大風喺度。我覺得危險過玩 skydive 呢樣嘢，似懸崖邊嚟喺度。咁咧，而家睇完個日出啦，因為實在個天氣太過差啦，所以咧我哋決定去附近嘅一個觀景台睇下先，可能晏少少翻嚟睇下會唔會好天啲，先再行嗰個PR8嘅東面海岸線啦。觀景台可以望到馬德拉島嘅機場，比較特別嘅係呢度跑道盡頭就係山丘同埋懸崖，因為難降落成為世界公認最危險嘅機場之一。另一面就可以望翻陣間去嘅火山島。見陽光好啲之後，我哋都決定翻去開始今日嘅行山。最後咧，我哋都等唔切個天氣嘅關係啦，我哋就而家開始咗行我哋嘅 PR8啦。而家嘅時間係朝頭早嘅10點半。呢條步道相對發展完整，屬於乾爽嘅半沙漠火山地貌。一開始都係沿住海岸線起好嘅樓梯級，總爬升高度有300-400米。不過喺海邊冇遮冇掩，會比較大風。可以俾大家睇下呢度長期係幾咁大風。呢度係要紮少少馬步先企得穩啊！如果唔係咧，真係好大風呢度。之後咧，因為一直都係沿住後邊呢啲海岸線啦，所以就望到好多一個個突出嚟嘅山頭，然之後拍到啲浪度咁樣。而家咧大概行咗1個鐘頭度啦，就去到一個咧兩邊都係懸崖嘅一個橋啊，咁咧就要連接去
對面嘅最後一個小島嘅 area 啦，就行一個 loop，跟住就翻去嗰邊就可以。同埋咧，佢嘅上落坡咧都唔算好多啦，而且啲樓梯級咧都係唔係好大級嘅，所以我覺得都適合一家大細，即係或者平時冇行開山嘅人都可以嚟行。馬德拉島作為巨型火山島，由長時間嘅熔岩噴發，然後冷卻堆積，會一堆陡峭嘅海崖同鋸齒形狀嘅稜線升起咗出嚟。所以而家行緊見到啲一層層唔同呢個顏色嘅，就係經過風化同埋侵蝕之後嘅火山岩。我哋啱啱咧就係沿住呢一度咁樣行過嚟呢一度啦，即係跨過咗呢個山頭咧，就去到呢一度。最後咧，我哋而家 stay 呢個位咧，我哋嘅終點就會喺呢一個位嗰度，所以我哋就咁樣兜行上去。之後咧，最後爬上呢個山頂咧，呢個 PR8.1 由主線叉出嚟，去到更高嘅觀景位，可以俯視晒成個半島同埋一啲無人外島。通常大家都會行埋過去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，終於都行到最後一段斜路啦。呢個頂咧，係今個行山徑嘅終點啦。最後幾級樓梯，而家即將就登上呢一個山頂嘅觀景台啊！係啊，瘋狂大塞車，全部都係要等啲人行晒先可以行。終於都到啦！最後咧，我哋行咗4個零鐘就完成咗今日呢個行山徑啦。咁其實佢成段路咧都冇話好困難嘅，除咗最後嗰個位咧係冇任何樓梯級啦，同埋冇任何扶手啦，佢得一啲溶爛嘅鐵枝喺度俾你扶住咁樣上去。咁我哋就成功今日去咗呢一個馬德拉島嘅最東面啦。我哋今日行呢個行山徑咧係圍繞住4座山嘅山腰咁樣行啦。而佢普遍咧唔會上落斜好大啦，但係佢要不斷重複咁樣上落咯。呢個位就係會比較攰嘅一個位啦。第3日係我哋嘅 rest day，揸車經 ER101 海岸公路嚟到島上最西端嘅燈塔，同以往嗰個紅白色燈塔係一模一樣，亦可以喺懸崖邊望住大西洋水平線。但係今日咁嘅天氣咧，應該就未必睇到日落啦。我哋就純粹係踩點形式咁樣去呢一個島嘅最西面。雖然唔係一個熱門景點，但係如果環島有時間都可以順路過嚟，坐低睇下海同日落。聽日咧就會再接再厲去睇日出，而今次咧我哋就會上呢一個馬德拉嘅最高山峰 Pico 咩啊？點唔記得咗 Pico Ruivo。休息過後，下半集將會帶大家睇下呢個神秘島嶼嘅高潮位，超震撼日出雲海山峰，亦都會落到大西洋追海豚。如果中意我呢條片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訂我呢個 channel 啦。希望個天氣報告唔好再呃我啦，即係聽日係確確實實可以睇到一個靚嘅日出啦。係咁 Bye。好啊！我依家學 Jet 仔咁樣，自己喺度拍片啊，唔知有咩好講。YouTuber 真係唔易做。